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y。今日咧就會拍一個之前有好多觀眾都叫我整嘅梳芙梨 pancake。咁其實呢個梳芙梨 pancake 嘅做法咧係好簡單嘅啫，大概30分鐘就可以做好噶啦。整好咗個 pancake 咧，大家就可以配翻自己中意嘅醬啦，又或者係唔同嘅生果。咁你可以見到咧個 pancake 食落去個口感係好鬆軟啦，而且仲好有蛋香味嘅。做法都真係好簡單嘅咋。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材料咧就有呢啲，大概可以整到2個人份量啦，大概4至5件 pancake 嘅。好，咁首先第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打咗個忌廉先啦，方便我哋一陣一煎好個 pancake 咧，就可以直接淋上去。咁呢度咧就有啲雪凍咗嘅淡忌廉啦，加少少砂糖落去，然後就可以用電動打蛋器嘅中速咧打到佢微微起身啦。咁大概打4至5分鐘啦，大概係呢一個狀態呢，咁就要停手噶啦。因為如果個淡忌廉過度打發嘅話呢，就會水油分離啦。咁大概係呢一個質地呢，咁我哋就可以包保鮮紙，然之後雪起佢備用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準備3隻室溫放暖咗嘅蛋啦。你就可以喺整之前呢，提前拎出嚟15至20分鐘喺室溫等佢回暖少少先。咁打起上嚟個蛋白呢，就會容易啲起身嘅。咁我哋就可以將蛋黃同蛋白分開啦，就係咁樣。大嘅兜咧就裝蛋白，細嘅兜咧就裝蛋黃。咁記得裝蛋白嘅容器咧都係要好乾淨，唔可以有水分同油分啦。咁分好晒蛋黃同蛋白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牛奶咧加落去個蛋黃入邊，攪勻佢，再將中筋麵粉過篩啦，加入去個蛋黃入邊。咁過篩呢個動作咧就可以防止佢有粉粒啦。咁麵粉嗰方面咧，如果大家想鬆軟啲嘅話咧，就可以轉用低筋麵粉嘅，攪勻到好順滑，冇晒粉粒嘅狀態。搞掂咗個蛋黃個 part 之後呢，下一步我哋就可以打呢個蛋白噶啦。將檸檬汁加落去蛋白嗰度，將個蛋白打到起晒泡。等個蛋白呢起晒泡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糖呢分3次加入。咁首先加住1/3先啦，然後繼續呢用電動打蛋器嘅中速再繼續打發。打多咗大概1至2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剩低嘅1/3糖都加埋落去。咁逐少將啲糖加入呢，就可以等個蛋白慢慢同啲糖融為一體啦，而且唔會太重，咁個蛋白呢就會容易啲打氣嘅。咁最後呢，就可以將剩低嘅砂糖都加埋落去，然後就可以轉高速將個蛋白打到變成硬身。咁當你見到個蛋白呢開始出現一啲紋理嘅時候呢，就差唔多啦。咁你熄咗佢，然之後掹起個蛋白呢，你會見到佢係一個細嘅倒鈎，係好硬身咁樣。呢一個狀態嘅蛋白呢，就 OK 噶啦。好，咁下一步呢，我哋就可以將打到起身嘅蛋白呢，加少少落去蛋黃嗰度，撈一撈勻佢。咁等個蛋黃唔好咁重啦。撈勻晒之後呢，個蛋黃已經蓬鬆咗好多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將佢慢慢加落去個蛋白嗰度，然後輕輕力咁樣呢，將蛋黃同蛋白撈勻晒佢。咁千祈唔好太大力啦，因為唔想壓走晒我哋啱啱打起咗嘅氣泡。因為個氣泡越多呢，一陣煎出嚟嘅 pancake 就會越蓬鬆噶啦。就係咁樣呢，略略撈勻晒佢咁就可以噶啦。好，咁下一步呢，我哋就可以準備一個易結鑊，即係嗰啲不黏鑊，就可以加少少油落去啦。用廚子呢幫手掃勻啲油，咁就唔使好多油嘅，薄薄地一層咁就可以噶啦。用中火加熱，咁大概加熱30秒左右啦，等個鑊熱咗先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麵糊加落去噶啦。咁首先就加住1殼半先啦。咁每個 pancake 之間呢，都要預留多少少空位，因為加熱完之後呢，佢會再膨脹啲嘅。咁放好晒個麵糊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大概1湯匙嘅水落去啦。等個鑊呢有少少水蒸氣，令到個 pancake 嘅心容易啲熟透。冚蓋先煎2分鐘。咁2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打翻開蓋，然後喺每個 pancake 上面呢，加多1殼麵糊上去，令到煎出嚟嘅 pancake 會更加厚身，食落去嘅口感會更加好噶。加好晒之後呢，就可以繼續冚蓋，用細火煎多2分鐘。咁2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個 pancake 反轉煎另一面噶啦。就係咁樣啦，慢慢鏟起佢，再反轉，然後呢就唔使再加水噶啦。我哋就冚蓋煎多4分鐘。咁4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打翻開蓋啦，然後就可以將啲 pancake 上碟。就係咁呢，其實最基本嘅梳芙梨 pancake 就完成噶啦。咁剩低嘅麵糊呢，就可以再煎多一 round 啦。如果係食唔到咁多嘅朋友呢，就可以將個份量減半啦，又或者淨係用2隻蛋去整。咁詳細嘅份量呢，我就會放翻喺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，咁大家就可以撳落去睇啦。咁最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喺煎好咗嘅 pancake 上面呢，加啲忌廉上去啦，再加啲自己中意嘅生果，我就加士多啤梨。咁最尾咧就可以再淋多少少蜜糖。係啦，咁話咁快咧，我哋嘅日式梳芙梨 pancake 就完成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唔客氣啦。你可以見到個 pancake 真係好鬆軟啦，
一切落去係好腍嘅。咁中間嘅結構咧都仲係好綿密啦，再配埋呢個蜜糖同埋忌廉，勁香甜咯，食落去。我覺得呢個最簡單嘅組合係最好味，可以保留翻 pancake 本身嘅蛋香味咯。咁如果大家想換其他口味嘅話呢，其實可以喺個忌廉嗰度啦，譬如咧你可以加啲可可粉落去打個忌廉啦，又或者打完個忌廉呢，就加少少開心果醬落去撈一撈佢，咁就會變成一個開心果味嘅忌廉噶啦。咁直接淋上去個 pancake 嗰度食，咁就 OK 噶啦。係啦，咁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嘅分享。如果中意嘅話呢，記得俾條片一個 like 同埋撳埋訂閱個掣之餘，再撳埋隔離個啷啷，咁你先會收到出片嘅通知嘅。歡迎大家，如果你都整咗呢個日式梳芙蕾 pancake 嘅話呢，可以 send 相俾我，又或者 tag 我，但可以睇到你嘅完成溫圖。有咩片想我拍嘅話呢，都可以留言同我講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